呢個咧，你如果一個好叻做嘢嘅人咁樣，咁呢個唔使講啦，呢啲咁嘅人。咁你係一出嚟就揾幾萬蚊，跟住揾10幾萬、20幾萬、30幾萬咁，咁你終於有啲人好孤寒，好似曾蔭權咁，一世人做咗4000萬，佢2000萬，佢老婆2000萬，聽講話咧佢已經孤寒到極，做咗一生。我幫你計下條數，你如果2萬幾蚊人工，你出嚟做30年嘢啊嘛，你20幾歲做到60歲30零年嘢啦，臨到尾10幾萬人工，10幾萬人工我當你拉勻就60萬一年，咁就1800萬咁啫。喂，呢個係要計埋通脹落去喎，30幾年嘅通脹，即係折翻轉頭咧，即係而家嘅700幾萬。然後咧，你仲唔識理財，結果咧你可以使到冇錢剩喎。尤其是有啲人咧控制到唔到自己支出，呢個咧就好大鑊。呢個係一種一唔開心就買嘢，心理補償，控制唔到，碌卡碌到破產嘅，我識好多人喎，呢個真係。好啦，咁首先呢個係一種疾病嚟嘅，購物狂係一種疾病。其他就包括賭錢啦，呢一個就係飲酒啦、吸毒唔使講啦，呢個就係呢啲咁嘅習慣購物狂，就可以令到你咧晚年好凄涼嘅喎，呢個就係。咁呢啲嘢呢個都唔使我講，大家都叫你唔好做，但係如果係你要做，咁呢個真係冇辦法。我講冇呢啲學習嘅人，冇呢啲學習嘅人。好啦，你而家咧條命好長喎，呢個大鑊喎。你到咗60幾歲唔做咧，你要計自己活幾多年，呢個好危險。即係咧，你如果幾年內死咗咁就冇事啦，你啲智力夠用啦。哦，你哋如果而家後生嘅30歲，130歲先死，咁呢個大鑊啦。退咗休65年，你點可以支持到65年咧？我問你呢個係咪？即係咧，只有一樣 activity 咧係你退咗休都可以做嘅，就係投資，你知唔知啊？即係咧，我而家覺得咧，我嘅投資係一種手藝嚟嘅，即係所以佢叫人做係一種手藝咧，就係你好忍得受，唔會一高就追，低就驚。呢個咧就好定去建個倉，於是你平均嘅價錢好低，用好多心機揀到一隻好嘅行、好嘅市場、好嘅行業、好嘅股票，呢個係嗰間公司管得好好，好有前途，而嗰個管理人咧係好能幹、好忠實嘅。喂，咁你嗰段長時間去建倉，你好忍得住，咁你平均咧越低買多啲，越低買多啲，你平均價錢梗係低㗎。你一路陸續去供嘅話，一定低㗎。但係我覺得呢樣嘢唔需要好多時間嘅喎，一日咧你用到半個鐘頭去研究，因為咧你唔係要日日不停坐度買啊嘛，你咪睇下佢。呢一種手藝係足以養活你自己嘅，直至到你老人之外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嘅賺錢能力咧，你唔係靠投資有賺錢能力咩？以前啲人咧就靠買樓嘅啫喎，但個樓而家唔買得就大鑊啦，最唔識做嘢嘅人咧就買樓，等個樓升值咯。咁咧你就會其他，如果你到咗70幾歲、80幾歲，你唔識得投資，你要揾錢咧，咁你就係去做保安嘅啫喎。最舒服嘅工作喺度睇報紙嗰啲單，最低人工幾12000蚊啊！香港有冇12000蚊啊？都有嘅，到10個8個鐘頭都有嘅。好啦，我再講幾個原則俾大家聽。第一，戒絕惡習，呢個你唔需要我再講啦，冇再同你講過啦。第二，喂，增加收入，無論如何都增加啲收入。喂，呢個咧，其實你只要努力咧，你一定可以增加啲收入嘅喎。嗱，譬如你翻一份工啦咁樣，咁舉個例啦，而家最容易增加收入係乜嘢？喺 TikTok 度拍下啲片，喺 TikTok 可能有收入，帶下貨係咪有收入？唔好講話去做 part time 啦，你要做 part time，即係如果係做2個鐘頭啫，做外賣都有呢個100-200蚊啦，喺香港係咪？咁你咪多6000蚊投資啊？呢個就叫增加收入。第二個咧就叫做減少支出啦。唔係叫你虐待自己，而係咧唔好浪費，明唔明啊？呢個係對自己咧，只要合理就得啦。即係咧，你有乜嘢叫合理啊？啲衫可以太過爛啦，你啲食物要健康啦，有足夠嘅 life balance 啦，你去行下山係咁啦，唔係叫你着爛衫，食呢個好似孖仔咁樣，食埋晒啲過期嘅食物啦。嗱，孖仔一個好好嘅例子，佢咧就盡量慳，但係咧佢唔意圖揾多啲外快喎，佢除咗嗰陣時就去想喺地下度執到錢之外咧，執散紙啊，自從有咗白達通之後咧，佢呢個兼職就失敗咗嘅。佢冇去額外揾多啲錢，同我打工。嗱，仲有啲嘢嘅，仲有啲工係可以用啲銷售啦，有啲係咪？有啲銷售啲 commission 嘅嘛，有啲產品。你如果肯努力去做，你一定可以揾到少錢。有減少浪費，我舉個例，你1個月啊，有點都有20%儲低做人，係咪？你本來去2次旅行嘅，你去少一次，去1次，咁你一年咧就你有700-800蚊啦。咁又緊要啊！呢700-800蚊，我話俾你聽啊。如果你而家開始投資啊，我簡單啲講俾你聽啊，我嗰個interactive broker account，我因為我投資得好慢啊，我係其實喺呢2-3個禮拜先多少少投資。買咗落去嘅錢到而家賺得15%。喂，呢一個咧就係即係就算有風浪up and down啦，其實如果你係咁樣去投資，我保證你到咗你退休嗰時咧，你啲錢多咗幾倍，而且退休嗰時你可以繼續揾落去。呢個好緊要，明唔明啊？冇個錢喺袋度咧，你係一啲安全感都冇嘅。尤其是咧，我都唔知啊，到你哋我假設你40歲啦，如果將來有130歲命點算？呢個係而且咧，而家呢個機會啊，係 Donald Trump 呢個機會係一個好好嘅機會，因為咧佢可能令到個股市大跌啊嘛，大跌你先有機會揾大錢嘅嘛，係咪？呢個係你要睇到你有足夠嘅現金喺個大跌，掌握到個大跌，又買邊度？喺美國啊，或者外國，咁你有機會做呢個唔再講啦。咁啊，第二點喎，我有幾個親友，真係令我擔心到不得了，佢哋唔去街喎，日日喺屋企，然後咧就出街都驚，又自憐自嘆，又話咧自己點樣可憐法，個環境唔錯喎，有啲人嘅環境唔錯喎，但係咧就係即係陷入嚴重嘅憂鬱症，陷入嚴重嘅憂鬱症。其實你知道嘅，如果你係冇伴侶嘅話咧，你年紀大咗咧，嗰啲仔女都離開咗你㗎嘛，係嘛？如果你同人際關係又搞得唔好，你覺得咧冇人理你喎，呢個世界係好危險嘅喎，你就越嚟越憂鬱㗎喎個人。於是咧你就開始唔去街。嗱，我阿媽咧係80幾歲開始唔去街，70幾歲仲係好容易去街嘅。但有啲人咧就70歲就唔去街㗎啦。你一日唔去街咧，你一定染上憂鬱症。我話俾你聽，點樣可以唔染上憂鬱症？一染上憂鬱症咧，你覺得人生咧
就冇晒樂趣，你嘅免疫能力就會降低㗎，你就好容易生 cancer，生 cancer 都好啲，快啲死。如果整一次中風咧，你就大鑊。呢個我成日都咒人最毒嘅嘢就咒人唔死啊嘛，即係呢個係中咗風癱喺個床度，啲肉都爛晒，50-60年咁樣，又冇人照顧咁樣點算咧？呢個係想自殺都冇得自殺，呢個好大鑊喎，呢個係。即係咧，我講點樣去防備呢種心態咧？你一定兩點，第一，你一定要對佢有保持一啲赤子之心，即係咧對個世界好奇先得㗎。即係好似我咁，我對個世界不停好奇㗎。點解咁咧？呢樣嘢點解咁咧？我走去睇下喎，呢樣嘢都幾得意喎。我就嚟出發去阿姆斯特丹睇下嗰幅夜巡同埋 Starry Night 先啦。呢個真係我嘅一個願望。你如果冇一啲願望咧，你好容易你嘅願望咧就變咗係喺度等死啦。呢個就係你一定要整啲嘢嗱，你要對個世界有好奇，呢個叫赤子之心，去揾一啲嘢，去見一啲嘢，咁咧你就唔會日日屈喺屋企出街嘅。第二，盡量要保持好啲人際關係，你唔好坐喺度等人揾你，你都要揾下人先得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呢個係好重要嘅，係咪啊？要參加一定要有 social activity 嘅，冇 social activity 咧，你就會陷入長期嘅憂鬱㗎啦。呢個就係好啦。另一點，我發現呢啲人咧，我應該點講啊？佢整下咧，就個 ego 如果屈咗幾多個 ego 就好脆弱，人哋講句好輕微嘅嘢咧，佢都覺得人哋侵犯佢，經常發脾氣，好敏感。你越係匿喺屋企咧，你越耐咧，你嗰個自信心就越薄弱，就越敏感。於是咧，對人哋嘅所有批評都唔能夠接受，於是你嘅人際關係就更加差。然後咧，你就不停活喺過去，諗下以前邊個點樣對你唔住啊？自己一生你辛苦係為咗人，嗰啲仔女都唔嚟睇你啊，又唔打電話俾你，全部懷有怨恨之心。我係睇住好多人陷入咗呢個我同輩嘅人陷入呢個 vicious cycle 入邊，明唔明啊？呢個解決嘅方法係兩樣嘢嚟嘅啫，一個就係對人嘅體諒，即係咧，即係仔女梗係得佢好忙啊嘛，你體諒佢，佢要湊仔女啊嘛，而家湊仔女，我以前有仔湊仔女咯，我有對我爸爸媽媽，喂而家湊仔女啊，要用嘅 attention 嚟多過以前我爸爸媽媽湊仔女嗰陣好多噶嘛，嗰陣係放養啊嘛，啲細路係，而家啲細路咧係真係要萬得嘅，即係呢啲咧。我哋孔子有講啊，益者三友，有直有量有多物，呢個就叫有量。你係有 empathetic 嘅對人哋有 empathetic 嘅解釋，唔好作對人哋所有嘢作出敵意嘅解釋，明唔明啊？第二，唔好活喺過去，以前諗多啲人哋嘅好嘢，唔好諗多啲人哋衰嘢。你坐喺度咧，好容易咧越諗越多人哋嘅衰嘢，呢個就係你懷念住呢啲咁樣嘅仇恨之心，唔能夠原諒人嚇。活喺仇恨入邊咧，只不過你唔入你仇恨，你唔係攞咗個公仔嚟作法毒死佢啫嘛，你唔會整死佢啫嘛。嗰個嘢你仇恨佢嗰個嘢唔會傷咗啦，你喺度懲罰緊你自己，你明唔明啊？所以我而家對冇人有仇恨嘅，包括陶傑在內，我都冇仇恨嘅。所有人我都體諒嘅，其實對所有人我都有同情心嘅。